師錦標賽冠軍騎師就係由代表住中國香港嘅何澤堯係勝出嘅，亦都係我哋首位啊係華將係獲得呢項嘅殊榮㗎。叻人全世界都有，你永遠唔可以話自己最叻嗰個，但係你亦都知道自己嘅能力喺邊度，對自己亦都要有信心。勝不驕，敗不餒啦。每個禮拜跑2日馬，8至10場馬，88個賽馬喺一季，輸嘅一定多過贏嘅。輸嗰時點樣唔好氣餒咧？諗方法去喺錯誤中改善，點樣可以令自己更加進步。當然贏嗰時你係靠隻馬先贏到，咁亦都唔可以有驕傲嘅心態。我其實都好記得喺18年前就佢真係坐咗喺度，我哋大家一齊講就係話我哋可以衝出香港、衝出世界咁樣。咁今次佢真係做到，咁所以真係非常激動。16歲考咗入嚟先至覺得要即係做騎師。細個都有玩好多唔同運動，咁其中一項就係學騎馬啦。咁之後自己亦都好中意做呢個運動啦，每日返學都會諗住幾時騎馬。佢好 athletic 㗎啦，已經嗰陣時候好有志氣啦。咁但係不過咧，佢好精靈嘅。佢其實已經好知道自己想要啲咩。佢就話俾我聽，佢好中意馬，好中意運動。竟然有一個工作或者職業係將來可以係同馬同埋運動一齊可以即係發揮嘅。咁我覺得都好特別呢個男仔咁樣。我哋只係對住馬匹，唔使太過對人啦。對住馬匹最重要係同隻馬個信任，你了解隻馬有幾多？呢個係做騎師或者騎馬嘅運動幾特別嘅之處。隻馬其實感受到你嘅信心啊、狀態係點樣，因為佢哋啲第六感好犀利，咁所以佢啲感覺會比我哋更加強烈。一定要 make sure 自己係一個好正面嘅態度去上每一隻馬，如果唔係，其實都會影響到隻馬嘅表現。你冇信心去跑一場馬，亦都唔會跑得好，同埋隻馬亦都感覺到你個心態係弱啲。上馬之前亦都要有自己一個心態，會贏到呢場馬。就算贏唔到，都要發揮到嗰匹馬最好嘅 performance。我哋訓練嘅騎師，佢能夠與馬共馳啦，佢能夠同馬匹建立一個良好嘅關係啦，使到啲馬匹能夠喺賽場上邊發揮得最好。好多好出色嘅運動員都會見到係咁樣。事前嘅功夫要做得好足啦。跑馬日之前其實係會擺好多時間去睇每一場馬，去睇自己隻馬，去睇對手嗰啲馬，用一個好平靜嘅態度去面對每一場馬，贏定輸就跑晒之後先至去 review。贏咗馬可以慶祝，輸咗馬就翻屋企去睇多啲 replay， 學多啲嘢。跑緊嗰時長與長中間就唔會諗，通常都係 focus 喺下一隻馬嗰度。俾金槍60練到由好大壓力到而家係享受每場比賽。喺國際級嘅舞台，所有對手都係好叻啦。如果你去到外國，可能唯一嘅華人，外國嘅民族意識亦都好強。你個心理要更加強大先頂得住。馬會10零歲已經 send 我哋去外國訓練去學呢樣嘢。如果你要去到世界舞台就係咁。其實佢哋都個個都好謙厚嘅。一落咗地之後咧，只係一個好平易近人嘅人。佢哋喺賽場上邊咧，你就千祈唔好蝦我，我一定咧就係即係以即係最佳嘅體育精神去同你去爭勝。近期啲嘅轉捩點啊，我諗係個意外啦。7至8個月前個暑假嗰時喺日本跌落嚟，都頗為嚴重嘅骨裂啦，亦都撞爆咗個肺啦，肋骨都有骨裂啦，同埋有 concussion 啦。今次跌咗落嚟，都知道自己要唞幾耐時間啦，亦都有信心可以好似上次咁翻返去一個高水平嘅狀態。咁所以每次跌落嚟都唔同，就算遇到挫折，亦都知道嗰件事係點樣發生，去了解翻件事究竟係
我錯啦，即係我隻馬錯，定係有咩其他因素咁知道就 OK， 過去咗就 look forward 啦。你諗下佢跌咗即係幾次咁樣啦，即係都幾嚴重嘅。我其實即刻去醫院㗎，你睇唔到絲毫佢會有啲乜嘢覺得，唉，即係好後悔做咗呢件事咁樣。佢唔係嘅，佢幾時 come back 嘅？即係每一次都係即係校長你信我好快就會 come back 㗎。我話你慢慢嚟，你千祈唔好咁急。我哋跑咁多場馬都唔一定每一次都做啱嘢啦。輸咗場馬亦都係可以從中學習咯。失敗或者你犯錯嗰時就係最好學習嘅機會。你唔學就會繼續一路錯落去。咁所以都要好好珍惜每次嘅錯誤嘅機會，去令到自己進步。其實每一次上馬都一定係有個風險喺度，任何意外個個都唔想，但係亦都有可能會發生啦。咁所以應該要好好享受做人嘅每一分每一秒。關關難過關關過，點樣過咧？就係我哋每日起身咧，就係其實諗下有咩 solution to 一啲 problem 噶嘛。其實做運動員都係嘅，要學習好多唔同嘅嘢，就希望可以解決好多問題。咁但係不過咧，呢啲正面嘅一啲思想咧，其實好多人都未必做到嘅。中間嘅過程之中咧，好多人咧就喺呢度門就走咗噶啦。咁但係做運動員好多時候咧都係即係有嗰個理想咧，佢一定會即係拼到盡咁樣。咁亦都喺最後無論結果點樣都好，佢都可以無悔咯。如果你專注自己，淨係諗方法去進步，面對所有嘢都容易啲，因為你淨係 focus 喺自己進步裏邊，自己諗方法去進步，其實你都冇乜時間去諗其他嘢。由我食素到做運動，或者了解自己身體、了解馬匹做嘅所有嘢，都係為咗呢個事業。有 humble 嘅心態好緊要嘅，因為你 humble 你先可以去繼續學多啲嘢。我諗所有叻嘅運動員都係應該即係好謙虛嘅。咁所以如果佢冇呢種咁樣嘅諗法咧，咁其實就係即係好快就已經唔會再進步落去咁樣。呢個職業咧係一定要需要佢每日係努力嘅。咁所以你而家見到佢就算喺好早期嗰陣時畢咗業之後咧，咁其實佢更加即係去將自己練到咧，真係好似鋼鐵咁樣。每個時期都有唔同嘅人去幫助我啦。咁當然我哋見習期即係話校長都係一個好出色嘅人啦。咁佢請我嗰時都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咁我自己老細方家柏亦都係啦，睇住佢點樣喺馬房做嘢，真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啦。比起成個馬房所有人都睇到好細緻咯。咁所以喺佢哋身上都學到呢啲咁嘅嘢。即係要做得好嘅就係好勤力，同埋不斷去諗方法去進步。我要了解更加多馬匹嘅所有嘢，將自己有嘅時間希望都擺晒落去，可以做得更加好。我相信 Vincent 同埋好多其他運動員都冇乜分別嘅，天賦梗係有啦，但係努力緊嘅嗰啲，即係天道酬勤嘅。特別喺騎馬喺技術嗰方面啦，咁同埋即係你見到佢都係有好多時候都改變個騎法，或者係即係應該點樣去吸收邊啲騎師個騎法，跟住佢先可以再進步咧。其實 Vincent 咧就有嗰種咁樣嘅即係好學嘅心，係好似一步腳印咁樣。咁每一行一步嘅時候，咁佢能夠進步，咁而係慢慢向住佢個目標去邁進咧。咁我諗覺得呢種咁樣嘅即係心態，同埋佢能夠做到最後。其實呢一種係好難用即係筆墨去形容，即係呢種咁嘅心情。咁所以佢能夠即係贏到呢個咁樣嘅賽事，咁其實呢個成就真係非凡。